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維維。今次呢，我會喺度教大家點樣整呢兩隻好可愛嘅狗仔嘅。我會教大家整咗小白先嘅。一隻小白呢，例如乒乓波咁大粒嘅黏土就夠㗎啦。記住呢，你去文具店買嘅時候呢，係要買輕黏土，唔係買字黏土喎。將佢一分為二啦。將其中一忽呢就變成湯圓，然後另外一個呢，我哋就要將佢不斷咁樣分成唔同部分嘅。第一粒分出嚟呢，就似一粒花生咁大嘅，用手掌搓完佢，然後前後碌幾下，又撳幾下。咦，依家係咪真係似一粒花生呢？呢兩粒呢就似青豆啦，搓完佢，然之後跟住我呢個動作，將佢變成水滴形，一邊尖尖地，另一邊呢就圓圓地嘅。最後分多一粒青豆出嚟。將剩低嘅黏土呢，一次過搓完佢，變成湯圓。最後嘅材料呢，仲有3粒芝麻嘅。攞起我哋一開始整嘅湯圓。用手指喺中間輕輕力咁撳下佢，我哋開始呢，將唔同嘅部分呢就裝嵌埋一齊啦。嗱，記住呢，黐咗上去嘅嘢呢係唔好攞返落嚟啦。佢好難攞返落嚟㗎，就算你攞到落嚟呢，佢都會毀容㗎。所以要諗清楚眼睛嘅位置，你先至好黐上去。跟住到呢粒扁咗嘅花生啦，我會放喺眼睛嘅下面，會有少少遮住個眼睛嘅。你見我個鼻呢，其實都放喺一個好高嘅位置㗎，同埋耳仔呢，我就會同個鼻係平排咯。黐完晒呢啲部分之後呢，我都仲係覺得隻小白呢係似湯圓同埋花生就咁黐埋一齊咁，唔係咁好睇嘅。我哋要俾翻啲毛神神嘅質地佢。咁我呢個動作呢，就係將佢啲接駁位呢，去好似縫翻埋一齊咁樣啊。然後隨意咁樣篤篤篤，好似生咗暗瘡咁。係啦，你冇估錯嘅。我哋除咗嗰個鼻之外呢，成個頭啊、耳仔啊、後尾枕呢，都係好多點點嘅花紋㗎。咁呢個步驟係需要多啲耐性同埋時間啦。點解你見我會用個海綿呢去墊住呢？係因為我篤得耐呢，我會驚隻手太大力撳扁咗個頭啦。因為始終呢黏土未乾嘅，同埋啲花紋呢都好容易俾我手指撳扁咗。咁我就用一啲軟嘅毛巾或者係海綿墊住佢呢，令到我更加就手咯。
仲記唔記得頭先呢？仲有一粒湯圓同埋一粒青豆噶嘛？咁我哋就要將佢裝嵌埋一齊啦。嗱，我呢個動作呢，就將佢喺個台面度，因為想佢個底平啲啊，咁就小白呢，遲啲就可以企喺度咯。用剪刀啦，喺佢中間向頭嗰邊前少少呢，就剪一刀。你見到個比例啦，我唔係一半一半噶，再剪多一刀。跟住呢，我用一啲工具啦，其實間尺都 OK 噶啦，就將嗰個口呢收翻落去。不過呢，係個底呢就唔係太見到嘅，所以其實核突啲呢都冇乜所謂噶。放翻個尾巴喺背脊嗰度啦，放喺咩位置都 OK 嘅。然後呢，就跟翻我頭先教你嗰個動作呢，就用一啲尖尖地嘅工具呢，去將啲薄口位連翻埋一齊啦，再俾翻啲點點嘅花紋佢，都係要好有耐性嘅。你見我呢，又用翻呢個海綿啦，其實係一塊百潔布嚟嘅，係因為我唔想呢，我手指太大力呢，揩花咗我頭先嗰啲花紋嘅。我依家呢，開始幫小白扮靚啦，我將白色同埋藍色嘅黏土撈埋一齊，會變成淺藍色嘅。如果你淨係得白色嘅黏土呢，咁點算呢？你可以用一啲廣告彩或者係水彩啦，擠落去白色嘅黏土度，咁就可以溝下佢呢，就會變咗藍色噶啦。咁黑色嗰個都係嘅，你可以用黑色嘅廣告彩或者水彩呢，溝落去白色嗰度呢，都會有黑色嘅黏土嘅。呢一塊三角形呢，如果你做得唔靚，可以用鉸剪收一收佢嘅。仲有少少黏土呢，我就將佢搓到好幼，變成一條蛇仔。準備呢，好小心咁樣放喺條頸度。咁我呢個動作呢，我都放慢咗好多嚟做㗎，因為我知道呢啲黏土未乾嘅時候，我黐咗上去呢，係好難攞翻落嚟㗎。咁你預個長度呢，都係預長好過預短咯。好啦，等等，咁呢，以下呢，我就會做埋小白嘅朋友叫 Coffee。其實我啲名呢都係亂咁改嘅啫。Coffee 嘅整法呢，好明顯同小白呢就一模一樣㗎啦。咁如果你想重溫下呢，我哋都可以好快咁睇一次啦。我今次個啡色呢係自己溝出嚟㗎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呢， Coffee 已經一早預備好啦。今次我就揀咗一個紅紅地嘅顏色呢，做一個同頭先嗰個三角形嗰款唔同嘅裝飾啦。我今次呢係要好長嘅蛇仔，因為我要圍晒佢成條頸嘅。嗱，真係預多唔好預少啊！多咗嗰啲呢，你睇下我啦。一掹就掹到出嚟噶啦，然後呢，我要2粒好細粒嘅花生定係青豆，
頭先呢，我哋水滴嘅形狀呢，淨係一邊尖一邊就圓嘅。咁今次我要兩邊都尖㗎。噔噔，大功告成啦！咦，點解多咗條脷又多咗頂帽嘅？多謝晒大家收睇，嚟緊呢，我都會繼續喺 YouTube 嗰度分享唔同嘅黏土小手工嘅，希望大人同埋小朋友都可以一齊跟住整，一邊學一邊玩。